今日都係嚟到我哋中山火炬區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海音新城。咁一直講中山富人區，中山富人區點解呢度會叫中山富人區呢？第一定係佢嘅地段啦，因為佢呢度背靠住我哋嘅五桂山，而且隔離仲有我哋嘅長江水庫，所以佢係一個依山傍水嘅一個樓盤，風水寶地，所以有錢人都會選擇居住喺呢個地方。不單止佢嘅風水好啦，同埋呢個項目咧，佢係發展咗成差唔多20年嘅一個項目嚟嘅，所以佢嘅商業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喺呢度居住，基本唔需要出到出邊，喺小區裏邊就完全可以滿足到你所有嘅日常所需噶啦。講到交通方面嘅話，更加之四通八達啦。喺我哋嘅樓盤隔離咧，就係我哋嘅南外環嘅高速通道啦。咁經過呢條高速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，或者經我哋嘅深中通道去到深圳，都係講緊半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到㗎啦。咁你如果圍到翻香港嘅話，都係個零鐘嘅時間，係十分之方便嘅。而且都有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，直至喺小區裏邊都可以翻到我哋嘅一個香港嘅。無論你係選擇邊種交通嘅一個方式翻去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目前在售咧就係我哋嘅1棟同埋3棟啦。咁1棟嘅話，最主要係3梯5伙嘅一個單位，有我哋105方嘅3房啦，119方嘅3房同埋130方嘅4伙單位嘅。咁1棟嘅價錢咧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嘅，因為而家講到8600蚊嘅單價就可以上到車，清水交付嘅。咁去到我哋3棟咧，就全部都係大面積為主嘅130分以上嘅，而且都係精裝交付，單價圍到咧就15000一方嘅。性價比高嘅話，梗係1棟啦，單價8600，總價都講到100萬到，咁首期都係10零萬，月供3000零蚊就搞掂啦。咁裝修方面嘅話，都可以按照你自己嘅一個喜歡去裝修翻佢。所以有興趣嘅街坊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啊，可以帶你嚟實地嚟睇翻呢個項目嘅。樓盤咧係依山而建嘅，所以佢所有嘅樓層咧都係抬高咗嘅。呢度嘅1樓相當於望上係3樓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1樓嘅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下沉式嘅一個會所嘅，裏邊有我哋嘅露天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嘅恆溫泳池都俾到你嘅。咁冬天嘅話想游水，呢度一樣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咁我可以睇翻佢個綠化，其實做得都係好靚嘅喎。喺樓下平時行下嘅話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咁可以見到我身後啊，呢度係4棟嘅，你見到佢都係打咗中國結嘅呢啲咧，就全部都係收咗樓噶啦，已經係可以入住，好多街坊都已經喺呢邊裝修緊嘅。呢度咧就係5棟啦，都係一樣係收咗樓嘅。入戶大廳做得都係非常之氣派嘅，啲牆面咧都係用大理石去砌翻佢嘅，都係好靚嘅。門口呢度咧一樣都會做埋個人面識別俾到你嘅。咁如果有 friend 過嚟揾你嘅話，撳你屋企嘅一個房號咧，通過呢個攝像頭就可以睇到係邊個揾你，跟住開門呢度就可以直接入翻嚟㗎啦。咁佢嘅1樓嘅話都一樣係做咗一個隔空層嘅，都係好唔錯嘅。呢邊咧係做咗一個兒童嘅遊樂天地，俾到細路仔喺呢度玩嘅。咁佢每一層下邊嘅一個設施都係唔一樣嘅，有啲會做埋啲健身器材放到下邊咧，俾到啲住戶去使用到佢嘅。出到嚟呢邊嘅話就係佢嘅電梯啦，總層高咧係39層嘅，係做到3梯5伙嘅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翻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好啦，我哋又上到示範單位啦，呢度係佢嘅5樓啦，一樣係3梯5伙嘅單位，分別咧就01、02戶型咧係我哋105方嘅3房啦，去到03、04戶型咧就係119嘅3房啦，去到05戶型咧就係最大嗰隻130方嘅一個4房嘅。咁而家咧先帶大家去睇翻佢119方嘅一個3房單位先。呢邊嘅話就係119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兩邊嘅戶型係一樣嘅，前邊呢度咧呢個過道咧就係共用嘅，你放翻啲嘢，只要唔好阻住人哋都係冇問題嘅。入到嚟左手邊嘅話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做嘅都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啦，空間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隔離預留嘅位置都係可以放到一部雙門嘅冰箱俾到你嘅。隔離嘅話做翻鞋櫃個位置都係預留翻俾到你嘅。入到嚟隔離咧就係佢嘅餐廳位置啦。餐廳你擺翻個長台坐5至6個人完全夠用。隔離咧仲會有埋佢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生活露台嘅位置你可以見到放翻洗衣機，呢邊整埋個洗手盤嘅位置都完全夠用嘅。上邊都可以做成咁樣啦，擺翻啲櫃都可以放多啲嘢嘅嚇。陽光方面都係非常之通透嘅。去到佢嘅大廳嘅開間嘅話，去到3.7米嘅一個開間，完全係做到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個陽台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望住咧都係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泳池啦，同埋我哋一個水景嘅。
都係好靚嘅。而且呢個露台嘅話都係同隔離呢間房係共用嘅。咁去到休息區呢邊咧就係3間房間啦，呢邊咧係公衛嘅，乾濕分離嘅，都可以睇到非常之夠用嘅。右手邊咧就係佢嘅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做翻個長輩房，連通翻我哋嘅一個露台咧就比較方便啲啦。隔離呢間咧就係佢嘅一個 BB 房啦 ，BB 房做咗一個榻榻米嘅，放翻張1.5米嘅床，隔離嘅位置一樣係夠晒足嘅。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左手邊首先見到咧就係佢嘅主人嘅套廁啦。呢個主人嘅套廁咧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夠用啦。咁入到嚟咧三邊落床嘅一個床位啦，2米嘅床完全冇問題。隔離兩邊做埋你嘅床頭櫃。隔離都仲會有佢嘅一個衣櫃個位置俾到你嘅，咁望住嘅話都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包括佢呢度其實係送咗一個面積嘅一個露台俾到你嘅，都係打通咗佢，咁呢邊顯嘅位置咧會更加之闊嘅。呢一套嘅話就119方嘅一個3房啦，其實我哋105方嘅嗰個戶型咧同呢個咧係基本一樣嘅，唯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119方咧多咗啱先同大家介紹嘅嗰個生活露台，但係105方咧就係冇嘅，單價嘅話都係去到8600蚊嘅單價就可以上到車，清水交付到俾你嘅，為到總價都係100萬到，首付嘅話10零萬，預供3000零蚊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後期嘅話自己去裝修翻佢，講緊都係10零萬啫。喺我哋中山火炬100萬多啲就可以買到咁嘅環境，咁嘅配套嘅單位其實係唔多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即刻聯繫翻 Kyo 啦 ，Kyo 發多啲詳細嘅資料俾到你，或者帶你嚟到實地睇樓都冇問題嘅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佢大面積130方嘅嗰個4房單位先。呢一隻嘅就係130方嘅一個4房嘅單位啦。咁門口咧就係佢嘅第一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嘅話都可以見到。佢係利用咗個飄窗做咗個榻榻米，位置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咁左手邊都會預留翻比較充足嘅位置俾你做到一個鞋櫃嘅。入到嚟嘅話，佢做嘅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通透嘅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。左手邊嘅話，呢度係佢嘅餐台位，你可以見到擺咗張長台，8人台都完全夠晒位置嘅。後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空間方面嘅話都係非常之充足。咁出到嚟左手邊嘅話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廚房做嘅一個 U 字型嘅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大啦，3個人喺呢邊煮餸都完全冇問題嘅。隔離呢度咧都會預留翻佢一個雙門嘅冰箱俾到你嘅。咁睇翻佢個客廳咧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嘅，空間感嘅會更加之大。呢個位置其實係佢第2間房嘅，咁佢係將佢打通咗，打通咗嘅，會顯得成個房間會更加之通透啦。呢度嘅陽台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嘅，係同隔離間房共用嘅一個陽台位置，總長係去到成7米嘅一個長度嘅。非常之闊，大家可以見到屋企呢個位係咪？隔離嘅話就可以去到嗰間房啦。呢個陽台大到嘅話，呢邊都仲可以放埋台嘅喎。平時坐喺度休息下，你可以見到前面嘅空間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望住我哋嘅園林，咁去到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咧，仲有2間房嘅。呢一間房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啦。隔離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衛啦，3段式嘅一個公衛，佢個空間方面嘅話都一樣唔會話做得好細嘅，隔離都會送埋一個飄窗嘅位置俾到你啦。啱先講到呢間房，你做翻個長輩房，其實平時佢如果上洗手間嘅話，就嚟得比較近啲，都會好好多嘅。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，主人房嘅話係非常之大嘅，擺一張2米嘅床可以見得到，而且喺3邊落床位，望住都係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佢嘅主人套廁嘅話，呢度你可以見到佢做咗一個 L 型嘅衣櫃嘅。咁有啲街坊嘅話就係唔中意個廁所係對住個床位噶嘛，咁啱好去夾斷咗佢。呢個套廁嘅話係非常之大嘅，其實你擺翻個浴缸都完全夠用嘅。呢一套130方嘅話，圍到單價嘅話都係1萬蚊左右啦，就可以上到車嘅，一樣都係清水交付俾到你啦。如果屋企人比較多，想買翻個大積嘅咧，你就可以考慮翻呢度噶啦。咁其實佢從105方到130方嘅單位，3房至4房都有嘅，就睇翻你個人一個需求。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，即刻 WhatsApp 翻 Kyo， 可以發多啲更加之詳細嘅資料俾到你，或者免費專車接送你嚟實地睇樓都冇問題嘅。咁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